哇，有冇搞錯啊？居下珠海華發的獨棟別墅啊，300萬啊！哇，呢個花園大到我打關鬥都冇問題啊！哇，真係搞唔掂，搞唔掂！你睇下嗰邊過去呢個花園仲有啊，你任你點設計都冇問題啊！最緊要咧，佢係300萬嘅總價㗎咋，你冇聽錯，係珠海華發的別墅嚟㗎，上下加埋咧一共咧有4層。嗱，我就唔帶你全部睇晒啦，我先睇第一層先。第一層過到嚟客廳、餐廳，哇，真係夠晒氣派啦嚇！嗱，呢度入到嚟嘅話咧，廚房出邊帶露台，然後咧門口呢啲咁嘅花園位啊、洗手間位啊，或者太大啊睇唔晒啊！我哋落去睇下個地下室先。嗱，哇，真係你喺屋企咧捉迷藏都冇問題啊！嗱，落到地下室。地下室咧做咗，你做 K 房又得，床走室又得，雪茄吧又得，冇問題㗎。地下室都有採乾淨㗎。嗱，呢邊咧仲有埋工人房啦。呢度過到嚟咧，仲有個露台仔啦，有多間房俾你㗎。呢個只係你屋企嘅地下室嚟㗎咋，都未睇上面嗰幾層㗎咋。有興趣嘅朋友嗱嗱聲 call我，我帶你300萬做獨棟別墅業主。